齊來崇拜我救主，齊來崇拜我救主耶穌基督，齊來重信聖徒，大家喜樂盈盈，齊來一齊來，大家上百里行，來朝見聖嬰，天使君王降生，齊來崇拜我救主，齊來崇拜我救主，齊來崇拜我救主耶穌基督。天使是扮歌唱，眾聲喜樂洋洋，光明中天君到來歌聲中央，在至高之處榮耀歸於真神，齊來崇拜我救主，齊來崇拜我救主，齊來崇拜我救主耶穌基督。我眾虔誠恭賀，救主今日降生，榮耀中榮耀全歸於主聖名。帶在父震動，在肉身中顯明，齊來崇拜我救主，齊來崇拜我救主，齊來崇拜我救主，齊來眾信聖徒，大家喜樂嘅耶穌基督，齊來眾信聖徒，大家喜樂盈盈，齊來一齊來，大家上百里行，來朝見聖嬰，天使君王降生，齊來崇拜我救主，齊來崇拜我救主，齊來崇拜我哋一齊再嚟，齊來眾信聖徒，耶穌基督，齊來眾信聖徒，大家喜樂盈盈，齊來一齊來，大家上百里行，來朝見聖嬰，天使君王降生，齊來崇拜我救主，齊來崇拜我救主，齊來崇拜我救主耶穌基督，齊來崇拜我救主，齊來崇拜我救主，齊來崇拜我救主耶穌基督。喺約翰福音，耶穌同佢講到14章27節：我留下平安給你們，我把自己平安賜給你們，我給你們的，不像世界所給的。你們心裏不要難過，也不要恐懼。就算世界颳着狂風暴雨，我心仍是穩妥安舒。無論前路灰暗，也
憂傷困倦，你讓我站穩磐石之處。就算捆鎖劫難縈繞着我，我心藏着不死盼望。耶穌是我牧者，永在我旁，你將你肝都安慰我。主你賜下平安，主你賜下平安，不像世人所賜，我的心不必再憂愁，也不用擔歉。主你賜下這平安，是用重價換來的恩典，受鞭傷使我得醫治，受刑罰讓我得到赦免。就算世界颳着狂風暴雨，我心仍是穩妥安舒。無論前路灰暗，憂傷困倦，你讓我站穩磐石之處。就算捆鎖艱難縈繞着我，我心藏着不死盼望。耶穌是我牧者，永在我旁，你將你肝都安慰我。主你賜下平安，不像世人所賜，我的心不必再憂愁，也不用擔歉。主你賜下這平安，是用重價換來的恩典，受鞭傷使我得醫治，受刑罰讓我得到赦免。主你賜下平安，不像世人所賜，我的心使再憂愁，不必再憂愁，都唔使去驚。也不用擔主啊，你賜俾我哋平安。主你賜下這平安，係你用重價換嚟嘅恩是典，用重價換來的恩典，使我哋有醫治。受鞭傷使我得醫治，受刑罰讓我得到赦免。我哋一齊低頭做祈禱。主啊，就算世界係狂風暴雨，就算我哋心裏邊有好多擔憂、好多愁苦，但係主啊，你嗰個賜下平安，
唔同世人所講嘅平安，因為主你係親自嚟到世上降生，你個平安係用你重價個恩典係買翻嚟嘅，而呢個平安係冇人冇事物可以從我哋從心入邊奪去。主，我哋好多時候有憂慮，但係主啊，求你幫助我哋喺聖誕節當中更加能夠感受到主你嘅愛。主你為咗我哋每一個人嘅緣故係嚟到世上降生。特別今日我哋係講到神嗰個嘅平安嗰陣時候，求主你再一次係提醒我哋，叫我哋平安唔係外在嘅，唔會因為出邊所發生嘅事情而影響，因為我哋平安喺我哋心裏邊。主啊，你自己喺詩篇嗰度講過，話我哋必定可以平平安安躺下睡覺，因為只有你耶和華能使我安然居住。所以我哋願意就揸緊呢個平安嚟過呢個聖誕節，因為呢個平安係神你所賜俾我哋每一個人。我哋祈禱奉主耶穌名求，阿門。咁大家請坐。咁今次呢係第二個星期嘅嗰個節日啦，我哋。咁上個星期大家記唔記得係點咩蠟燭啊？嚇？唔記得啦？希望啊 ，Tanny， 希望盼望啦，係咪啊？咁今個禮拜咧，我哋係點平安嗰支蠟燭啦。咁樣個點嗰時候咧，我哋一齊去讀跟住嗰段經文啊。OK， 預備好未？1、2、3。因為有一個孩為我們而生，有一個兒子賜給我們，政權必擔在他的肩頭上，他的名稱為奇妙策士，全能的神，永恆的父，和平的君。他的政權以平安必無窮無盡地增加，他在大衛的寶座上治理他的國，以公平和真理使萬國。好，我哋一齊唱跟住首歌。我哋一齊唱以下嘅詩歌《天使報信》。天使高聲唱，榮耀歸神神王，地上平安人夢人，真人和在上層，興起地上大笑播，響應這天公眾人，我與天使同宣告，基督生於伯利恆。
世人得重生，降生世人得高升，降生世人得重生。咩？唔該晒，唔該晒讚美小組幫我哋就我哋唱咁好嘅詩歌嚇。咁咧今日咧即係頭先啊 Pastor Allen 都講啦，我哋今日咧嘅主題係講到平安啊嚇。咁所以頭先唱嘅歌裏邊咧都好多關於平安嚇咁啊。好咁咧係唔該個 PowerPoint 啊嗱聖誕節嚟啦嚇，咁啊每一個禮拜我哋都會講一個唔同嘅信息，因為復臨節嘅裏邊嚇，咁今日係講到主耶穌基督嚟到個世界裏邊咧，俾我哋有一個真正嘅平安。咁咩叫真正嘅平安咧？一陣間我哋就從聖經裏邊睇下啦。咁咧我哋睇一段嘅聖經先，呢一段嘅聖經咧就大家如果你係即係基督徒好多耐嘅，好似即係幾廿年嘅時候咧，你肯定讀過好多次。冇人冇讀過呢一段嘅聖經嘅，因為咧係唯獨是路加福音咧係講到呢一段嘅經文嘅啫嚇。咁所以如果你讀路加福音咧，就肯定睇過嘅。我哋一齊睇下好冇？咁咧呢度話等到第6個月，咁點解等到第6個月咧？之前啊睇翻前面就係其實伊麗莎白就懷咗呢約翰。咁啊6個月之後，咁呢一度就繼續講啦。等到6個月，天使加百列奉神嘅差遣咧，去到一座城嘅裏邊，呢個城咧叫拿撒勒。咁天使去到拿撒勒，咁啊揾到一個女仔，一個童女。咁呢個童女咧已經許配咗俾大衛家嘅一個人叫約瑟。即係大衛嘅系統嘅族裔系統裏邊有一個約瑟，14代啊！如果睇翻即係聖經裏邊嘅時候嚇，咁啊約瑟佢瑪利亞許配咗俾佢啦。咁呢一個童女嘅名叫瑪利亞嚇。咁咧天使入去，咁啊對佢講：蒙大恩嘅女子，我問你安，主和你同在啦。咁瑪利亞因為呢一句話咧就好驚慌喎，反覆嘅思考去諗下呢個問安嘅意思係啲乜嘢。咁天使同佢講話：瑪利亞唔使驚，你喺神面前已經蒙恩啦。咁你要懷孕生子，可以給他起名叫耶穌。耶穌佢名要為大，稱為至高者嘅兒子。主神要把他嘅列祖嘅位俾佢。咁佢要作雅各家嘅王，直到永遠，佢嘅國無窮無盡嘅。咁瑪利亞對天使話：我沒有出嫁，點會有呢一件事發生呢？天使就回答啦：聖靈要臨到你嘅身上，至高者嘅能力要印庇你，因此所要生嘅聖者必稱為神嘅兒子。或作所要生嘅必稱為聖，稱為神嘅兒子。咁咧之後嗱，仲有講一句就話：況且你嘅親戚，即係頭先講6個月啦嚇，咁伊麗莎白喺年老嘅時候都懷咗男胎喎。咁佢素來都稱為一個不生育嘅，而家都已經6個月啦。因為出於神嘅話，冇一句不帶能力。瑪利亞話：我係主嘅使女，情願照你嘅話成就喺我嘅身上。天使就離開佢啦。好，我哋一齊祈禱。主啊，今日我哋嚟到呢一個第2個復臨節嘅主日裏邊，我哋要去睇下一個真正嘅平安對我哋嚟講一個生命當中一個咩嘅意義啊！我哋知道咧，喺我哋人生嘅裏邊咧，我哋都會充滿咗好多唔同嘅挑戰，好多唔同嘅事情都會困擾着我哋。我哋有陣時候冇乜平安嘅。不過今日咧係重新一次，我哋嚟到主耶穌基督你降生嘅呢一段嘅時間，我哋睇翻一啲聖經裏邊所講到呢一啲嘅事件，讓我哋咧能夠喺當中參透一下，究竟神你喺我哋生命當中所要創造啲乜嘢，所以讓我哋經歷到啲乜嘢，而主耶穌基督嚟到我哋嘅生命嘅當中嘅意義係啲乜嘢。所以將呢段時間交託求聖靈，你喺我哋每一個人嘅心裏邊講説話，我哋講嘅每一個字我哋聽咗入去嘅，我相信係聖靈你一定會引導，同我哋每一個人心裏講你要我哋聽到嘅説話。祈禱交託奉主耶穌基督嘅名，阿門。大家中唔中意平安？想唔想有平安？想。個冇人話冇人唔會話我唔想要平安嘅，係咪？所以咧，中國人咧好多時候新春節嘅時候，通常喺門口掛咩啊？出入平安啊嘛，係咪？咁咧仲有咧開車嘅時候咧，睇下啲的士司機，如果有啲揸的士 Uber， 我唔知你有冇嚇。咁通常又掛一個乜嘢？路上平安啊嘛，係嘛？咁平安個個都想有嘅。嗱，咁基督徒平安同埋世界世俗人嘅平安嘅睇法有啲咩唔同咧？呢個就係我哋要即係講下嘅問題啦。平安呢一個咧係我哋每一個人心裏邊都想擁有一種嘅狀態。
咁但係咧，我哋心裏邊有平靜、有平安，感覺上面好平靜、好平安嘅時候，係咪真正嘅平安咧？嗱，我哋探討下呢個問題。咁我用幾個 analogy 咁講啦。大家中唔中意食 buffet？嗱，食飯可以好飽嘅係咪？食 buffet 可以好飽嘅係咪？食飽咗 buffet 一樣嘢好出名嘅係乜嘢啊？一定有甜品部嘅，係咪？咁你通常食飽晒嘢嘅時候咧，你飽晒咯，但係可能有啲唔滿足喎，咁你就食甜品啦。咁啊甜品嗰樣嘢咧，令到你更加嘅完美，更加嘅滿足啊，係嘛？嗱，咁所以咧，我哋能夠食得飽，未必真係滿足嘅喎，係咪？嗱，咁另一樣嘢就係話，我哋可以有好多朋友，你日日去玩，日日去旅遊，去 cruise，咁但係未必有真正嘅朋友嘅喎，係咪？咁有陣時候咧，我哋可以有好多錢買好多嘅補品，買好多嘅嘅 supplement。特別咧，我哋見到 Costco A、B、C、D、F、G 都有晒嘅，係咪？咁你可能買晒 A、B、C、D、F、G 都食晒，咁但係未必一定會有健康。所以當我哋有心裏邊嘅平靜安穩嘅時候，唔代表我哋真係有真正嘅平安。咁所以咧，我哋今日就睇下呢一件嘅事。咁我講一個嘅即係個人啦，個人嘅一個經驗啦。呢一個就係我好體會到一個咩叫真正嘅平安。咁話說咧，10幾年前喺呢一個世界仲未有即係未有 Android phone 嘅 GPS 嘅時候，即係大家而家都用好多即係篤 Android 嘅 GPS 去地方噶嘛，係嘛？就唔使睇地圖噶啦嚇。咁咧喺嗰陣時候，我去咗第三世界嘅國家裏邊，因為宣教緣故啦嚇。咁去嗰啲第三世界嘅國家，特別咧17年前、16年前、17年前嘅柬埔寨咧，同而家係好唔同嘅。嗱，柬埔寨係一個好特別嘅地方，佢哋咧喺當時候咧啲人係唔識字嘅嚇。咁啊好多街裏邊咧係冇路牌嘅，咁啊門牌冇門號嘅。OK， 咁而間屋咧差唔多一樣嘅。咁你留意啦嚇。咁啊話有一次咧，我就要去到呢一個柬埔寨嘅地方。好多年前我就要開拓一個柬埔寨嘅宣教工場啦嚇。咁啊，梗係當地揾啲宣教士啦，係嘛？咁識個宣教士同佢就話：我今日嚟啦，咁我唔想住酒店啊，咁嗰啲咁。佢話嚟我屋企住，咁啊好開心啦，有傾下偈噶嘛。咁啊去咗屋企，即係屋企住咗一兩個禮拜，咁喺度傾偈。咁但係到禮拜日嘅時候咧，咁啊崇拜啊嘛，咁啊去宣教士嘅呢間嘅教會裏邊。咁宣教士嗰間教會嘅牧師咧都係宣教士嚟嘅，都識嘅。嗱咁去崇拜咁啊應該要做嘢。咁啊完咗之後咧，咁我冇嘢做噶嘛，咁宣教士要做嘢啦。咁啊牧師啊見到我坐喺度冇咩嘢做，不如我車你翻去宣教士屋企咯喎，咁你休息下。我話好啊，咁啊車佢翻嚟。嗱咁啊好匆忙咁車到我去宣教士個屋企嘅裏邊。咁咧一放低咗之後咧，佢就車就走咗啦。咁我一企咗喺度嘅時候，我就發現咗一樣嘢，我迷路啊！全部一樣嘅，啲屋一樣嘅，咁個街唔知喺邊度，東南西北唔知喺邊度喎。咁慘啦！我唔識講嘅喎，我唔識聽嘅喎，我唔識睇嘅喎，條街係冇人嘅喎。咁我點咧？心裏邊就好驚啦。咁點算啊？咁我喺嗰陣時候，唯一一樣嘢做咩啊？祈禱，主啊，求你俾我平安。真係好驚嘅。當你乜都冇嘅時候，你唔會好似而家咁拎住個手機嚟篤，你知喺邊度噶嘛？地圖。咁我最慘一樣嘢就係我全身個裏邊係冇一樣嘢個 communication tool， 即係話俾人聽我要去邊度。咁點算咧？突然間祈禱之後，上帝話你睇下你個袋。咁我抄咗一樣嘢，嗰日嘅崇拜程序表啊。咁嗰日嘅崇拜程序表咧係我完全唔識嘅字嚟嘅，因為柬埔寨文，因為去過柬埔寨嘅教會啊嚇。咁咧睇個程序表唔知道乜嘢嘅時候，咁我就係唯一一樣嘢我就知道呢個柬埔寨表。咁突然間咧我又有都冇要人先得㗎係嘛？咁柬埔寨咧嗰陣時候開摩托嘅，如果你真係有機會去嘅時候，嗰個好窄嘅街裏邊，咁咧就慢慢突然間有個人嚟喎，咁我計第一樣嘢截停咗佢先，即係唯一一個救生嘅截停咗佢。咁咧嗱嗰陣時好彩，因為冇 KK 員啊嘛，係嘛咁所以嗰陣時候咧我又大膽話：喂，坐喺呢個摩托嘅裏邊，喂，坐喺佢後面嗰邊，我同佢講又唔識講嘅喎，即係講篤，佢又望，佢又唔識睇喎，唔識字啊嘛，唔識睇，咁啊望下我望下佢，咁啊篤，即係嗰啲摩托咧，咁我坐上去，咁坐上，咁啊去到一個地方，我唔知佢去邊度嘅，完全唔知，咁啊跟咗上車啦，去到呢一個，佢去到一個大嘅地方裏邊，好多嘅嗰啲嘅摩托嗰啲叫篤，咁咧佢又將我個字篤，咁同人講，佢俾人講，跟咗好多次，轉接咗幾次之後咧，我終於去到翻嗰間教會個裏邊啦。哇！感謝主，
當我去到呢個教會裏邊坐，都見到個牧師嘅時候，佢望住我呆咗，你點解喺度嘅？我迷路啊！你走得快，我捉到，你架車走得太快啦，叫唔住你啊！哇！呢一件嘅事咧，俾我嚟講，生命嘅當中喺宣教嘅過程裏邊咧，其實好多次啊嚇，呢個其中一次好印象好深刻。迷路嗰個心情咧係好忐忑嘅，好唔平安嘅，因為我唔知道聽日去邊度啊，我唔知道下一步我上咗個咩車嘅裏邊啊。好多次呢一種嘅經歷，而嗰一次嘅經歷咧，俾我嘅人生嘅裏邊學習咗一樣嘢，其實靠自己冇乜能力嘅，又唔識睇，又唔識講，又唔識聽。你嗰個人你都靠佢都冇乜能力㗎，因為佢都唔識睇唔識聽，佢亦都唔識字。嗰啲屋咧，你唔知道邊一度嘅，全部都係冇街名㗎嘛。所以唯獨是靠咩？靠上帝，靠祈禱嘅平安就嚟。上帝真係讓我翻到去呢一個嘅地方裏邊，一個好深刻嘅經歷。但係咧，有陣時候我諗下，其實我哋咧喺平安嘅日子嗰陣時，即係平靜嘅日子嘅時候，我哋唔會諗平安呢件事㗎，係嘛？我哋喺坐低喺度嘅時候，我哋每一日嘅生活嘅時候，你不會諗到你會需要平安嘅啫。直到我哋嘅生命嘅當中遇到難處、遇到難題，我哋有挑戰，我哋心裏邊忐忑，我哋面對壓力嘅時候，我哋遇到有好多狀況係勾勒咗我哋嘅 mindset 嘅，即係個諗法嘅時候，我哋先至會諗啊，我哋需要平安啊！但係我哋需要嗰種嘅平安係咩咧？心裏邊嘅安穩，心裏邊嘅一種嘅平靜。More than that， 我哋嘅基督徒嘅生命咧，我哋所講嘅平安，唔係淨係我哋心裏邊嗰種嘅平靜啊，唔係淨係一種嘅平靜。嗱，如果你有機會去同一啲中東人去打交道嘅時候咧，我有陣時候我都去中東啊嘛嚇，嗰陣時候嗰啲中東嗰啲穆斯林咧同你講，或者係猶太人咧都講 Salam 第一樣嘢。我哋就覺得咧呢一個係 Hello 咁樣係嘛 ？More than that， 聖經裏邊嘅平安真平安 Salam 呢一個係咩意思？係一個好豐富嘅涵義嚟嘅，係一個圓圈咁樣。你諗下一個圓圈，一個好完美無缺，就算有缺口被修復嘅。即係話喺呢一個嘅狀態嘅裏邊係好和平嘅，係好平靜嘅，唔會讓一個嘅缺口喺嘅當中。喺呢個心裏邊嗰個嘅屬靈狀態，整個人生嘅裏邊，呢個靈魂身體嗰種嘅和諧，呢個就係聖經所講嘅真平安啊！耶穌基督俾我哋嘅就係呢一個真平安，唔係單止我哋心裏邊嗰種嘅平靜啊！所以咧，當我哋去睇話去聽到話呢 Salam 嘅意思就話，哇！其實佢話祝福你整個靈魂身體都完美喺上帝嘅裏邊，都能夠有個平安。哇！呢一個嘅祝福係真係幾好啊嘛！所以基本上咧，你同啲弟兄姊妹講 Salam 嘅意思就話祝福你，唔係單止你嘅心裏邊平靜啊，靈魂身體都得到神嘅祝福，一個完美無瑕、好溫馨、好圓滿嘅一個層面嚇。嗱，今日我哋睇一段嘅經文，頭先我讀咗瑪利亞佢同呢個天使嗰個對話。但係呢一段嘅對話，呢陣時候我哋水過鴨背，睇完之後其實都唔即係冇留意到當中啊入邊所講嘅細節啊，所以今日咧我想同大家睇翻裏邊嘅細節，你就會見到咧瑪利亞得到嗰種嘅平安係啲咩嘅平安，而我哋咧能夠從瑪利亞嘅身上咧，我哋從佢裏邊學習一啲嘅功課好唔好啊？嚇，呢一段好熟悉嘅經文啊嘛嚇。嗱，呢一段嘅經文講到瑪利亞咧佢。係一個好普通嘅女孩子嚟嘅啫。呢一個我下個禮拜都會講你一篇道嘅嚇，咁我都會延續落去。咁咧，所以個背景唔講咁多。瑪利亞咧，佢係一個好平凡嘅女子，佢喺當時候嗰個環境嘅裏邊，可能每日都係做緊啲好平凡嘅嘢，可能洗下菜啊、洗下碗咁樣嚇。聖經話咧，天使入嚟啊嚇，即係話喺呢一段嘅經文，頭先我哋讀過啦。留意上帝咧要加百列去做一件嘅事，佢話去到一個嘅叫做拿撒勒嘅地方，拿撒勒出咗名咩都冇嘅。好普通嘅地方，裏邊有一個好普通嘅女仔瑪利亞。呢個好普通嘅女仔咧，係做緊好普通嘅事情，日日喺度生活緊嘅啫。突然之間，佢要同呢一個嘅加百列對話。嗱，瑪利亞頭先睇到喺個聖經嘅背景裏邊講，呢一個嘅女仔佢已經許配咗俾約瑟啊，係嘛？其實喺屋裏邊等緊嫁嘅啫嘛，即係冇咩嘢做嘅啫嚇。可能做喺屋企嘢，咁啊等緊出嫁，咁啊嫁喺一個嘅約瑟嘅家庭嘅裏邊。但係呢一件嘅事嚟到佢嘅生活嘅當中嘅時候，將佢即係改變咗成個嘅生命。嗱，呢一度聖經咧冇講到呢一件嘅事情嘅發生嗰個嘅景象啊嚇，
冇好似我哋睇到啲聖誕卡咁樣，哇！有個天使好似有兩對翼㗎嘛，突然間嚟到呢一個瑪利亞嘅面前，好似我哋睇到呢一啲好普通，成日睇到呢一個景象咁樣話，哇！好突然間一個就發生咗一個好神秘、好自然嘅好特別嘅經歷。聖經冇講啊，聖經話呢一個嘅加百列佢係去呢個城，去到呢個女仔嘅屋企，而呢個女仔係點啊？天使進入嚟，讓佢進入嚟。即係瑪利亞讓佢入呢一個嘅屋企嘅裏邊。即係如果你睇翻聖經頭先我哋所讀嘅嗰幾段嘅經文嘅時候咧，呢入邊所講嚇嗱，第28節天使進去。所以咧有陣時候我哋覺得咧瑪利亞突然之間，我又可能有個感覺讀聖經嘅時候，突然之間咧做咗一嘢，有個人即係有個天使走出嚟嗰種感覺係咪？有陣時候我都會覺得咁啊，天使就係咁啦，好神秘，突然間走出嚟，唔係嘅喎。當我讀嘅聖經，我留意嘅時候咧，原來可能我哋有啲嘅誤解，可能咧呢一個天使係好普通嘅人嚟，即係個景象好似普通嘅人行，去到門口敲下門，喂，同你傾下偈。而瑪利亞好知道呢個好特別嘅人，讓佢入嚟屋企嘅裏邊。嗱，好似我哋今日有啲即係Boy Scout，我唔知有冇啦嚇，或者係Amazon 啊嘛，各咁有個名牌 Amazon， 你知道㗎嘛？嗰個天使冇嘅喎，都冇講到。我又唔相信佢話，敲門，喂，我係天使加百列嚟同你講嘢，聖經冇講啊，係嘛？好平凡嘅。瑪利亞做緊嘢嘅時候，佢邀請呢個天使進入咗佢屋企嘅裏邊，就開始一班嘅對話。咁所以咧，我哋睇下呢一段嘅對話嘅開始，係從佢邀請一個神嘅使者嚟到佢嘅生命嘅當中，開始呢一段嘅對話，好平淡嘅啫。路加福音寫呢一段嘅嘢嚇，好普通嘅日子，如常地嘅嚇。咁佢講嘅對話一開始係咩咧？呢一個嘅天使就同講話呢個頭先講下進去天使同佢講話，蒙大恩嘅女子 Shalom， 我問你安，主與你同在所以呢個天使一同佢講入到嚟嘅時候，就第一句話，蒙大恩嘅女子啊 Shalom， 主與你同在。哇！呢句嘅説話對我哋嚟講好似冇乜意義係嘛？睇到嘅時候，因為唔係對我講啊嘛，但係對瑪利亞講啊嘛。瑪利亞嘅反應係乜嘢啊？佢好驚訝睇到睇下後面一見即係嗰句就知㗎啦。瑪利亞因為呢一個話好驚訝，咁但係呢一句嘅説話係講啲乜嘢匪夷所思啊！你諗下嗱，今日我哋大家都可能睇下啲古裝片，即係香港人都睇下古裝片係嘛？古裝片嘅時候咧，有皇帝奉天承運，皇帝詔曰嘅時候，咁嗰個話即係阿 Nick 嗱，今日咧我就冊封你做呢個護國大臣咁樣。哇！你感覺到好唔同啊嘛，係咪？係嘛？即係今日有一個蒙恩一個女仔喺呢一度，突然之間神嘅使者嚟到話俾你聽，蒙大恩啊！蒙大恩意思英文咧係 highly favored， 即係話你眾多嘅人嘅裏邊，上帝睇中咗你啊！瑪利亞諗下，我係何許人啊？好普通嘅一個人嚟嘅喎，點解睇中咗我呢？蒙大恩嘅意思嘛，千萬人中有才有能嘅女仔多得是。我這個好普通喺屋企等嫁嘅一個女仔，我喺度遇上地做嘅嘢嘅時候，呢一句嘅説話對佢嘅衝擊有幾大嘅，有幾深，我哋可能都參透唔到嚇。咁但係呢，對瑪利亞嚟講，呢一句嘅説話就話：我何德何能？呢一個神嘅恩寵對佢嚟講嘅生命上面嘅意義係啲乜嘢？神嘅恩寵嘅意思係啲乜嘢？神蒙大恩嘅女仔嘅意思係啲乜嘢？我有冇能力去承擔神俾我嘅恩寵啊？我有冇能力去面對呢一啲嘅事情啊？嗱，一個好平凡嘅女仔等嫁嘅啫嚇，點樣從冇諗過會得到神嘅寵愛啊？呢一度呢一句嘅説話對佢嚟講，第一句已經唔簡單，所以佢話願你平安，整個人希望你都穩定咗先，身心靈穩定，跟住加多一句，主與你同在。主與你同在係點解啊？主與你同在咧，呢個意思其實對於猶太人嚟講好明嘅，因為通常喺聖經裏邊講主與你同在嘅人係啲乜嘢啊？係一啲先知啊，一啲皇帝啊，即係話上帝要靠著你去做一啲嘢，神同你同在，即係神嘅能力與你同在。呢一啲有使命嘅人，哇！佢聽到呢一句説話，我得到上帝嘅恩寵喎，仲有啊喺我嘅生命嘅裏邊，上帝要我做一啲嘅嘢，佢與我同在喎。你諗下，對於一個10零歲嘅女仔，
可能冇乜呢一個嘅人生經歷嘅，喺呢一度聽到呢一件嘅事情，佢嘅心裏邊係點樣諗法？所以我哋睇到佢接受咗一個超乎咗佢自己諗法嘅一個常理嘅一個使命。嗱，呢一樣嘢佢心裏邊就要忐忑啦。所以佢因為呢一個話就好驚慌，唔係因為嗰個天使突然之間企喺面前嗰個鬼咁樣，我就驚慌唔係啊！佢係因為聽到呢一句嘅説話嘅時候，佢諗下人生嘅裏邊，咦？哇！我能唔能夠承擔呢樣嘢？上帝俾我呢樣嘢係啲乜嘢啊？呢一樣嘢俾我嘅生命改變係啲乜嘢啊？哇！我要點樣接受呢個重大嘅宣告啊？所以咧，呢一度講話，佢加多句與你同在。與你同在意思就話呢一個係上帝自己做出嚟，上帝要嘅成就嘅一件嘅事情，係上帝要你嘅生命去面對嘅事情，證明咗呢一句嘅説話唔係話呢一個唔係願加百列與你同在啊嘛，願上帝與你，願主與你同在啊，證明咗呢件事咧係神特定嘅一個嘅事情啊。所以猶太人佢哋覺得呢個同在嘅意思，即係俾一啲耶利米先知皇帝嗰啲咁，但係嚟到呢一個瑪利亞嘅身上，所以佢驚係嘛？我覺得佢嗰種驚慌，我哋唔能夠即係希望能夠了解到啦嚇，嗰種會發生啲咩事。所以喺呢一段嘅時間，加百列知道啊，佢就同佢講話唔好怕。佢見到佢心裏邊可能知道佢嗰種嘅忐忑，諗緊好多嘢，反覆思考緊啊嘛。佢話唔好怕，再一次話俾佢聽，你喺神嘅面前已經蒙恩啊！再肯定佢，唔好怕，即係話上帝揀選咗你，完全係上帝，唔係因為你得到點有咩能力，唔係因為你個人幾好，唔係因為你係咩嘅情況，係因着上帝揀選，因着上帝蒙恩，所以你唔需要怕。如果上帝揀選，上帝同你同在嘅時候，你怕啲乜嘢？嗱，呢一個嘅説話咧，其實係預備佢要接受一個更加大嘅一個嘅使命啊，就係下面所講噶啦。瑪利亞佢猶豫緊諗緊嘢嘅時候，超乎咗佢嘅常理。哇！我已經被上帝恩寵啦，未預備好，話唔使怕，同在，安靜平安，先定一定先。跟住講咩咧？天使話你要懷孕生子啊！你要懷孕生子，你可以起名同佢叫耶穌。呢個耶穌係邊一位咧？佢要為大，稱為神嘅至高者嘅兒子，要即係神要把他祖嘅大衛嘅位己俾佢嚇，等等等等嚇，要稱為王。咁後面嗰個稱為神嘅兒子嗰度係咩啊？就係佢哋盼望緊嘅彌賽亞。幾百年成千年嘅裏邊，呢個猶太人嘅民族，佢哋盼望緊就一個拯救主彌賽亞。瑪利亞好深知道邊一位係國無窮無盡嘅王，邊一係列祖大衛嘅承繼，呢個就係彌賽亞。嗱，呢一個彌賽亞，佢聽到嘅時候，佢聽到一樣嘢，佢話你要懷孕生子啊！呢個懷孕生子，彌賽亞喺你嘅生命裏邊會出現，係要懷孕出嚟。對佢嚟講，哇！點樣理解係嘛？點樣理解呢件事係大到咧，佢唔能夠理解。所以頭先天使就話你要先唔好怕，而家講啲更加勁嘅嘢俾你聽啦。呢人勁啦啩！哇！真係勁啦！佢自己諗下，我何德何能咧？但係如果就算上帝你做呢件事喺我生命當中點樣成就咧？我睇唔到啊！懷孕生子，我都未結婚啊！匪夷所思。你話彌賽亞呢一位嘅神喺我嘅身上面，佢會諗到一個好實際嘅問題，就係話我都真係未結婚啊嘛，我都未出嫁，點會有呢件嘅事啫？我等緊嫁啫嘛，唔會咁樣啩？我而家懷孕，不可思議，違反整個嘅自然律嘅規律，成個嘅系統完全係同勾合咗佢嘅認知啊！喺呢一度完全唔明白。而更加有意思嘅、更加充實嘅呢一個天使俾佢嘅對話係乜嘢呢？佢話聖靈要降臨係喺你嘅身上，至高者嘅能力要蔭庇你，因此所有生嘅聖者必稱為神嘅兒子。話呢句嘅説話好充實，好有意思。咁點充實呢？聖靈要臨到你，即係話呢一個係完全神自己做嘅事情，神嘅作為係神嘅。
係神自己要喺你嘅身上面成就嘅事情，同你有冇關係？有，不過係完全上帝做嘅。而喺呢個過程嘅裏邊，你要經歷到上帝嘅恩庇、上帝嘅保守，整個嘅過程嘅裏邊係上帝帶動緊、上帝幫助緊、上帝保護緊，而你必定會見到嘅成果喺你嘅身上面，你一定會見證到呢一位嘅神成為人啊！呢一件嘅事情係從你嘅生命裏邊出嚟嘅，你會見證得到呢一件嘅事情，你會生嗰位嘅聖者，呢一位嘅聖者，人必稱為神嘅兒子。況且佢就話啦，俾你一個信心先係乜嘢啊？你諗下6個月之前，你嘅親嘅表姐邊位啊？伊麗莎白，佢都冇懷孕嘅，而家6個月啦。呢件嘅神蹟，你睇下上帝能夠讓一個已經冇可能生育嘅年老嘅婦人懷胎懷約翰，喺你嘅身上，可唔可以成就呢件事？同樣嘅上帝，同樣嘅保守，同樣嘅能力喺你嘅生命可以成就過所有嘅嘢。年紀老邁嘅時候都可以生，況且你未結婚，你可以懷孕，你可以係童女生子都可以。所以對於瑪利亞嚟講，呢一件嘅事係匪夷所思。咁佢加多句啦，呢一個話好緊要嘅，因為出於神嘅話，沒有一句不帶能力。呢一個係瑪利亞信心嘅基礎嚟嘅。瑪利亞佢見到呢件事係超過晒佢自己所諗嘅，佢冇辦法去認知，冇辦法去了解。但係呢一句話，神嘅話出咗，冇一句係唔帶能力嘅。即係話喺你嘅生命嘅上面，你如果係 anchor 將自己擺喺上帝嘅話語嗰裏邊嘅時候，你會見到呢個成就，因為上帝嘅話語就係成就咗呢個能力。睇落去好簡單嘅一段對話係嘛？好簡單啫嘛，好似講幾句嘅時候，其實已經喺呢瑪利亞整個嘅人嘅心靈上、整個靈性上、感情上、肉體上、意志上啊，整個嘅人個裏邊都安慰咗瑪利亞。你諗下。佢諗極諗唔到，反覆諗唔到呢件事，但係整個嘅人加百列幾句嘅話俾佢聽，唔使驚。你整個人無論係心智，無論係嘅感情，無論係嘅意志、肉體上面，上帝都會保守恩庇你。所以佢有一個理由相信，另一個理由相信呢一件嘅事即將會發生，一個好單純嘅信靠。嗱，瑪利亞聽到呢一個加百列嗰個嘅回答嚇，即係聽到俾佢嘅回答嘅時候嚇。佢就講一句嘅説話啦。嗱，呢一個佢就慢慢講話，我係主嘅使女，情願照你嘅話成就喺我身上。天使就離開佢。我覺得又係好有意義。一個好後生嘅女仔，童女啫嘛，即係10零歲，好年輕，喺社會裏邊冇地位嘅，即係就係個攤裏邊又唔係一個大城市，乜嘢都冇嘅城市，一間爛屋嘅裏邊，一個咁後生嘅女仔又冇經歷乜都冇嘅時候。喺社會地位上面已經最低㗎啦，已經最低層嘅一個嚇。但係上帝將佢升起，將佢提升到一個位置，佢係成為咗彌賽亞嘅母親。上帝將佢提升咗，表明咗咧佢係完全係上帝嘅一個創造，所以佢知道咗呢樣嘢就話：主啊，我係你嘅使女啫，我唔明白嗰啲嘢發生點解，我唔知道佢點樣發生。不過我知道一樣嘢，我係主你嘅使女嘅啫。咁啊，仲有一句説話，就係話情願照你嘅話成就我身上。點解情願呢？因為佢有啲嘢唔情願啊嘛，係咪？佢梗係有啲嘢唔情願㗎啦。唔情願係做乜嘢啊？你知唔知童女懷孕係要死㗎？嗱，我講童女懷孕要死咧，唔係話你維他10月真係會難產嗰啲死啊嚇。因為咧喺猶太人嘅文化嘅裏邊，喺猶太人嘅律法嘅裏邊咧，一個女仔未結婚生孩子係不貞嘅，用石頭打死嘅要。所以當瑪利亞知道佢要懷孕生子嘅時候，你知唔知諗到呢一樣嘢就話：咦，我律法裏邊可以用俾人打死嘅喎。唔單止咁樣，喺佢嘅人喺佢生活嘅朋友圈裏邊、家庭嘅裏邊咧，背負咗一種屈辱恥辱喎，不貞不潔，你搞三搞四搞大咗個肚。嗱，嗰陣時好大件事喎，10零歲。喺嗰陣時候咧，喺佢人生嘅裏邊，佢嘅家庭嘅裏邊，有人會懷疑邊個同佢解釋啊？加百列唔會走去每個人話阿表姐，我同你講講，我嗰日同佢講嘅嘢，唔係噶嘛，係咪？冇噶，所以瑪利亞佢要自己面對呢一件嘅事情。所以大家我就知道啦，睇翻聖經裏邊嘅時候，
約瑟點樣諗啊？約瑟加百列有冇喺約瑟面前開始講？冇啊！喺嗰段時間，約瑟唔知，佢嘅爸爸媽媽唔知，佢嘅朋友唔知，唯獨是瑪利亞第一個知道，因為佢係第一個知道上帝要成就彌賽亞嚟呢個世界嘅人，好有福嘅蒙大恩。佢第一個知道咧，喺彌賽亞要喺佢嘅母腹裏邊出生呢一件嘅事情係第一個好蒙福嘅。不過對佢嚟講，佢生命裏邊嚟講係好大嘅挑戰，好大嘅難處。我今日如果咁樣做嘅時候，我點樣面對？所以聖經亦都講咗，約瑟咧佢諗過要休咗呢一個瑪利亞㗎，係嘛？約瑟都會諗啊，要休咗佢。但係瑪利亞點啊？主啊，呢啲事可能都會發生，不過唔介意啦，唔緊要，我情願擺喺你嘅手上。即係話佢將整個人生呢啲所有嘢，佢參唔透，上帝要點樣帶領佢嘅呢啲嘢，佢參唔透嘅，佢擺喺上帝嘅手上啦，已經唔介意啦，唔介意。上帝要喺我生命嘅當中要成就呢件事，就由佢成就啊！因為我只係你嘅侍女嚟嘅啫。就算俾人用亂石打死，就算我生命喺呢一個地上面完結都好，如果上帝要我做呢件事，我情願啊，我願意啊，因為係主你要我做。呢一種嘅順服，呢一種嘅謙卑，為佢帶嚟一個真正嘅平安啊！呢一種嘅順服謙卑，係一個真真正正一個生命嘅經歷嚟嘅。啊，佢願意承擔呢一啲嘅嘢，嚇，唔係一句嘅説話啊！你華人生子咁簡單。所以呢一啲嘅，當我哋睇呢一段聖經嘅時候，其實對我嚟講，我哋冇乜觸動係嘛？啊，但係我哋睇下深層嘅時候，瑪利亞真係喺佢嘅人生嘅爭戰嘅裏邊係好大嘅掙扎。佢要為咗呢一件嘅事，佢要諗背負呢一啲嘅名。有可能㗎，佢可能甚至要死啊！有可能㗎，不過話主啊，我情願呢啲事發生。如果你要發生，哇！我睇到呢一啲嘅時候，我感覺即係我哋真係要學習。有陣時候呢一種生活嘅當中有好多難題嘅嚇，刁難啊、屈辱啊、感受啊，成日都有㗎，人充斥㗎。我哋嘅信仰就係即係有陣時候我哋好多時候信仰講神嘅恩典。講神俾我哋嘅好，講好嘅嘢，但係有陣時候我哋好少會講到咧，我哋要孭十字架嗰種嘅信仰。呢一度話俾我哋聽，瑪利亞當然嗰個十字架未出啦嚇，但係瑪利亞嘅人生嘅裏邊咧，佢已經背負咗呢一啲。一開始上帝俾佢嗰個嘅經歷，呢一件嘅事話俾佢聽要成就嘅時候，佢就要願意將佢自己嘅生命放喺神嘅手裏邊，睇下神點樣成就，甚至佢嘅性命擺喺最前線。如果神你要拎走我嘅生命嘅時候，你拎走啊！因為佢盼望到呢一個更大嘅事情會出現，神一定會搞掂嘅。佢嗰種嘅信心喺神嘅裏邊係幾咁大嚇，所以童貞女生主耶穌基督，即係生彌賽亞，獨一無二嘅神蹟嚟㗎嘛嚇，超越咗我哋嘅想像。幾千年嚟，我哋有陣時候可能都冇乜即係冇乜去諗，去睇下呢一段嘅對話嚇。但係呢一段嘅對話嚟講，講到俾我哋聽，展示咗即係瑪利亞嗰種嘅順服啊。天使同瑪利亞佢哋傾偈啊，佢話：我屬於主嘅，願主嘅話成就喺我身上。今日我哋可能有好多嘅難題啊，有 depress， 我哋 lost 我哋嘅 job 啊，有陣時我哋會面對經濟上面嘅難題。我哋嘅都有嘅嚇，我哋健康嘅問題嚇，我哋有陣時候我哋好苦惱，好多情緒嘅問題。基督徒生活就係咁噶啦，我哋每一日都要面對呢啲嘢嘅。不過上帝話呢一個係我哋人生當中必經嘅階段。佢話我哋能唔能夠講話我係屬於主嚟嘅，願主嘅話喺我生命上成就咧。人生當中我哋會見到好多呢啲嘅事情。順從係啲乜嘢？順從咧就好似瑪利亞咁樣。放低自己所有嘅計劃，將我哋自己所能夠甚至理解唔理解都好，我哋擺低佢，放低喺主嘅面前，唔掙扎，唔使喺上帝裏邊掙扎，完全接受，完全聽上帝，順服喺上帝嘅裏邊。佢尋得到呢個平安，唔係因為佢冇憂慮，唔係因為瑪利亞佢唔需要面對呢啲咁嘅難題，佢仍然要面對難題㗎。佢聽完咗呢個加百列走咗啦。佢話緊生孩子咯，點解釋？佢仍然要面對㗎，佢仍然要面對俾石頭打死呢一樣嘅嘢㗎，仍要面對約瑟㗎，點樣同佢講啊？約瑟嘅反應點樣啊？佢估計唔到啊，佢仍然要面對，冇變㗎呢啲嘢，完全冇變嘅。
但喺刻嘅裏邊，我情願主嘅話成就喺我身上。喺個靈魂最深嘅深處，喺個人生最深嘅深層嘅裏邊，最真正嘅自己，佢完全嘅感受到呢一個嘅平靜安穩，唔係因為佢嘅能力，唔係因為佢諗緊要點樣應對，係因為完全係依靠喺呢一位嘅主嘅裏邊。所以瑪利亞嘅故事話俾我哋聽，真正嘅平安係來自於我哋將自己嘅生命真嘅完完全全擺喺上帝嘅裏邊。嗱，我唔知道弟兄姊妹你哋面對緊啲乜嘢嚇，都係年終嘅時候咧，通常我哋都會去諗下，我哋呢一年有啲咩嘅做得唔好啊，我哋明年再去啊，再做好啲啊，咁樣我有好多呢啲嘅諗法嘅嚇。不過唔係嘅，我諗我哋大家要諗下就話，我哋今日嘅我哋嘅人生，你點樣都會遇到事情，你估計唔到嘅，聽日發生嘅嘢我哋唔知嘅。但我哋有冇呢一個嘅心態，將自己擺喺上帝嘅裏邊？上帝你要點樣行，我點樣走？上帝你要我經歷啲乜嘢？你與我同在，因為你蔭庇瑪利亞嘅，同樣你會蔭庇我。呢一個係聖經嘅應許，上帝會蔭庇嘅。我哋唔係去爭取一啲我今日心裏邊嘅平靜，我哋會迷路嘅。我哋每一個人都會迷路、迷失嘅時候，迷失咧係好，即係頭先我都講過，迷路咧係一個好難頂嘅時間嚟嘅。有好多嘢你唔知道會發生啲咩事嘅，你要憑信心踏出去嘅。如果當日我喺個迷路嘅裏邊，我冇呢一個平安，我諗下哇，呢條 KK 園啊，帶咗我去嘅時候啊，咁我唔知去邊度。但係個過程嘅裏邊，我不斷去祈禱，上帝你帶我啦，咁咪搞掂咯。咁呢個喺我人生嘅經歷裏邊，就係一個好大嘅一個信心嘅一個功課。呢一個係我哋不斷要去學習，不斷要去要去喺擺喺神嘅裏邊。我哋忐忑，我哋擔心，我哋痛苦，我哋心裏邊有好多好多嘅呢啲嘅問題，每日都要面對。但係我哋有冇一個嘅立志，將自己擺喺上帝嘅應許嘅裏邊，睇到上帝唔會放棄咗我哋每一個人。雖然嗰個嘅結果未必係好似我所想嘅，但係呢個唔緊要㗎個結果。最重要嘅結果係上帝你想點樣？你要點樣用我哋嘅生命成就咗喺呢個世界裏邊達到你要所達到嘅目標就夠㗎啦。所以呢一個就係瑪利亞內心裏邊嗰種嘅狀態。我哋有陣時候即係要學習點樣放低我哋嘅意志，放低我哋嘅意志，唔掙扎，放低我哋嘅重擔，全部交託啦。講係容易嘅啫，真係講係容易㗎嚇。當你面對嘅時候真係難㗎，我知㗎。所以頭先我第一個故仔話俾你聽，難唔難啊？你試下今日你唔好攞個手機走去嗰啲地方裏邊，你會驚㗎，好難㗎。但係難嘅我又都要經歷，因為呢一個就係我哋基督徒嘅人生。但係經歷嘅過程嘅裏邊，你會睇到主耶穌基督與我哋同在。所以今日咧喺呢一個結束嘅時候咧，耶穌話俾我哋聽，神所賜人出人意料嘅平安，出人意料嘅平安係乜嘢啊？你諗到嘅平安就夠啊？我唔止啊！出人意料就話你今日諗到嗰種平安就係停咗喺度啊？唔係㗎，出人意料就係你諗到嘅前面仲有更多更平安嘅為你預備啊！呢一個嘅更出乎你意料嘅平安咧，會喺耶穌基督裏邊咧保守你哋嘅心懷意念啊！即係耶穌基督嘅裏邊，我哋喺佢嘅裏邊會得到呢一種完全嘅平安，係完全嘅生命嗰種嘅狀態喺上帝嘅裏邊，耶穌基督會保守。所以今日我完呢一件嘅講道嘅時候，我想咧大家我哋做一樣嘅嘢嚇。今日我哋係聖餐主日係嘛？我有一個比較或者有少少唔同嘅嘅觀念去睇一睇好冇？聖餐，我今日咧，如果大家有冇聖餐杯啊嚇？如果你未有嘅話，你舉一舉手好冇？我預備一下先啊。如果你冇嘅，或者請你舉一舉手攞一個杯好嘛？我哋嗰個司事會俾你嗱。我覺得用聖餐嚟完結我今日同大家嘅分享嘅時候，都好有意思啊！有陣時候我哋每個月啊，每個月守聖餐嘅時候，我哋嘅觀點、我哋嘅睇法都係擺喺耶穌基督死喺十字架上，為我哋流血捨命係嘛？我哋都係咁諗啊！但我希望咧，如果大家攞到呢個聖餐杯嘅時候，如果你明白聖餐嘅意義嚇，你先攞個聖餐杯嚇。咁裏邊聖經入邊咧講到一啲嘅嘢嚇。喺路加福音嘅裏邊，耶穌基督啊喺房裏邊有幾位嚇。耶穌基督咧，佢將要被釘死十字架嘅時候，
佢係同班門徒一齊食飯，逾越節嘅晚餐。喺逾越節嘅晚餐嘅裏邊咧，佢就設立咗聖餐呢一件嘅事情。佢就同啲門徒講：哇，嗱，今次咧喺地上面咧，我同你食咗一餐㗎啦，我唔會再同你再食㗎啦，因為咧要等到有一日我同你哋喺天上面再食呢一個嘅即係逾越節嘅晚餐。路加福音第22章裏邊所講下。咁咧，所以咧耶穌話俾咗我哋一班嘅信徒，佢話但我離開咗之後咧，所有嘅人都要用呢一件事去紀念主耶穌基督喺我哋生命所成就嘅嘢。今日我哋講到主耶穌基督係我哋生命當中嘅平安，帶嚟平安嚇。大家拎起呢一個餅，你攞起手先，攞起手嘅裏邊，大家觸摸到呢個餅係嘛？你摸到呢一件嘅事係一個好真實一個物質，一個餅。當日主耶穌基督喺十字架上面係一件真實嘅存在嘅事情。瑪利亞懷孕生子係真實存在嘅事情，所以今日我哋先至能夠見到個十字架，耶穌先至能夠死喺十字架為我哋贖罪。當我哋摸住呢個餅嘅時候，我希望大家去感受一下真真實實耶穌基督喺我哋嘅生命嘅當中。佢唔係虛無縹緲嘅，佢唔係就喺個靈裏邊好似我哋摸唔到嘅呢一位嘅神，就喺我哋生命嘅當中與我哋同在嘅一位神。當我哋領受聖餐嘅時候，我哋會花啲嘅時間去諗下，哎呀，主啊，我哋有陣時候都跌倒啊，我哋配唔配呢？所以聖經都話我哋要省察我哋自己嘅人生。主啊，我哋有陣時候真係唔足夠，我哋有過犯嘅，因為呢個就係我哋人生嘅裏邊。但係呢個咁真實嘅神喺我哋嘅生命當中，就算我哋有過犯，你嘅寶血流出洗淨。所以當我哋一齊去諗下，我哋有一啲嘅時候得罪神嘅地方，我哋先喺神嘅面前去再一次嘅委身。主啊，求你寬恕認罪，跟住之後認罪之後呢，我哋悔改啊！主啊，今日我哋唔能夠跳出我呢個困局，不過就係因為我哋摸到呢一個真實嘅一個物質一個物體，睇到主耶穌基督真實喺我哋生命嘅當中，神喺我哋生命當中嘅時候，我哋有能力去越過我哋嘅困難嘅。所以我哋今日嚟到你嘅面前，我哋求你赦免之後呢，我哋悔改，我哋有能力去改變嘅。所以當我哋諗過悔改以後，我哋能夠嚟到面前嘅時候，我哋一齊領受呢個餅好冇？我哋一齊用幾秒鐘，我哋諗下，預備好，我哋領受呢個餅。神成為人，活喺我哋嘅當中，我哋一同領受。哇！我哋食過呢個餅，耶穌咧佢又用呢一個嘅杯去表達一樣嘢，一個嘅約啊！呢個約好特別，呢個約就係話神要同我哋立約啊！神立約同我哋立約，呢個唔簡單嘅事情嚟嘅，即係話神係唔會背棄我哋嘅，我哋嘅生命要被改變嘅，我哋願意喺耶穌基督嘅裏邊嘅時候，我哋嘅罪得赦免嘅，我哋能夠進入永恆嘅。呢一個約係主耶穌基督嘅血所流，表徵呢一個嘅約，我哋一同嚟領受。主耶穌基督，多謝你，因為你真真實實嘅嚟到呢個世界嘅裏邊，你讓我哋生命成就咗有平安，真正嘅平安。今日當我哋再睇翻瑪利亞同天使加百列佢嘅呢一個嘅對話嘅時候咧，其實我哋真係有好多時候，我哋自己都有好多嘅反省啊！主啊，我哋真係唔係好單純，我哋有陣時候靠自己嘅能力，靠自己嘅一啲嘅方式，靠自己嘅經驗，我哋要去即係扭轉我哋生命當中嘅命運。但係原來我哋有陣時候唔需要，有陣時候我哋真係好單純嘅順服喺你嘅裏邊，我哋就得到真正嘅平安。主耶穌基督，你喺我哋生命嘅新嘅創造。一個莫大嘅恩典，唔單止係瑪利亞蒙恩，係我哋每一位喺主耶穌基督裏邊，我哋都得蒙一個真正嘅恩典。而呢個恩典好實在嘅，就好似我哋摸到呢個餅、飲到呢個杯一樣。主耶穌基督，你嚟到呢個世界上，神與我哋同在，係一個好實在、好實在嘅事情。求你讓我哋能夠咧改變我哋嘅心態，我哋將我哋所有嘅一切擺喺你嘅手裏邊，平靜安穩。讓你帶領我哋走過我哋人生而家嘅困局、而家嘅困難。我哋為咗我哋眾弟兄姊妹
同心去禱告。多謝你俾我哋嘅教會，因為我哋嘅困難唔係自己一個擔當，係我哋大家弟兄姊妹一齊擔當。聖餐就聯絡咗我哋個人弟兄姊妹嗰個嘅心，所以縱使有某一個弟兄、某一個姊妹遇到生命上面嘅難處嘅時候，我哋為佢哋祈禱。求主你藉着呢一個聖誕節嘅日子，讓我哋真係再一次反省，再一次反思。主你真係冇離棄過我哋嘅教會，你冇離開過我哋嘅生命。多謝你幫助我哋去了解我哋應該要點樣行我哋前面嘅人生嘅道路，讓我哋有順服有平靜。我哋咁樣嘅祈禱交託，奉主耶穌基督嘅名，阿門。多謝神，即係俾到我哋有盼望、有平安同埋喜樂。弟兄姊妹，我哋一齊起立唱回應詩歌，是為了愛。平安君王谦卑来到世上，明亮晨曦照亮渴望的心，小小婴孩是尊贵的君王，耶稣降生帶來愛和盼望。平安嘅君王，佢謙卑嚟到呢個世上，耶穌嘅降生係帶來咗愛同埋盼望。平安君王谦卑來到世上，明亮晨曦照亮渴望的心，小小嬰孩是尊貴的君王，耶穌降生帶來愛和盼望，是為了愛，親愛耶穌降生在馬槽，是為了愛，背負重擔讓我的平安，謝謝天父賜下生命的禮物，謝謝耶穌的愛帶來救贖，是為了愛，親愛耶穌降生在馬槽，是為了愛，背負重擔讓我的平安，謝謝耶穌賜下生命的禮物，謝謝耶穌的愛帶來救贖，我們敬拜親愛耶穌，你就是愛和平安，充滿感恩歡喜聖誕，因為耶穌為擁抱我而來，我們敬拜親愛耶穌，你就是愛和平安，充滿感恩歡喜聖誕，因為耶穌為擁抱我而來，是為了愛，親愛耶穌降生在馬槽，是為了愛，背負重擔讓我的平安，謝謝天父賜下生命的禮物，謝謝耶穌的愛帶來救贖，謝謝天父賜下生命的禮物，謝謝耶穌的愛帶來救贖，謝謝天
跟住落嚟我哋要奉獻嘅時間，咁請司事同我哋串個奉獻袋，同埋而家我哋咧，如果呢度門嗰度咧放一個奉獻箱，同埋玻璃房入邊嗰門亦都放咗奉獻箱。咁大家如果係可以嘅，亦都係將奉獻係放喺奉獻箱入邊。咁試下第二次，如果過慣咗之後咧，我哋可以唔使存個奉獻袋啦。我哋試下先嚇。咁頭先Pastor Henry講到嘅時候，佢講咗句話，瑪利亞佢話自己係主嘅侍女，情願照神嘅話成就喺佢個身上。傳奉獻袋嘅時候都諗下，瑪利亞話自己係主嘅婦女，所以情願神嘅話成就喺身上。我哋係咪主嘅侍女呢？我哋係咪主嘅僕人呢？我哋情唔情願神嘅話成就喺我哋嘅身上呢？當瑪利亞驚慌嘅時候，反覆思想，佢得到個結論就話：因為我係主嘅侍女，無論發生咩事，最重要就係成就咗神個旨意。我諗起好多年前，我一位好年紀大嘅師母，當佢先生啱啱要退休嗰陣時候，牧師要退休嗰陣時候，諗住兩個人可以一齊去生活，點知佢太太得到個病。佢太太同我哋講，個師母同我哋講：我係主嘅婦女，唔緊要，情願神嘅話成就喺佢嘅身上。我記得好清楚，記得呢一句，我一齊做祈禱。主，我哋都係你嘅僕人，但係主，我哋好多時，我哋好冇信心，好多時候我哋好驚慌，我哋好怕，因為我哋怕係我哋信唔過神，你會將最好嘅嘢俾我哋。我哋怕，因為可能最好嘅嘢對耶穌嚟講就要面對嗰十字架嗰個痛楚。主啊，我哋冇信心，求主你，當我哋今日聽完個道，對佢哋說話，你個平安冇人拎走嘅，你為我哋預備嘅道路可能係難行，但係係最好嘅。所以主啊，求你嘅旨意就成就喺我哋每一個信徒嘅身上，我哋完完全全交上，願你個平安與我哋同在，俾你當中能夠更加經歷。祈禱奉主耶穌基督名求，阿門。今日歡迎大家嚟到一齊敬拜神。如果當中有第一次嚟嘅，我都係歡迎大家。另外有幾個報告嘅想講嘅就係、第一樣嘢呢，就係我哋年底呢，就係要大家做一次3個你嘅祈禱嘅事項啦。因為每年年底我哋都會所有嘅人都會 remove 晒嘅，然後大家要上網用啲二維碼喺度嗰度3個，咁你哋會收到2026年嘅代禱事項啦。另外下一樣嘢就係嚟緊我哋有個嘅平安夜崇拜啊，就係喺12月24號7點半。咁希望大家到時記得出席，我哋會係同國語一齊係舉行呢個崇拜。咁今年係我第一次帶嘅，所以我都係預備緊嘅。所以我都係願意我哋一齊係嚟到神嘅殿入邊，特別喺嗰個平安夜入邊，係一齊去真係經歷到耶穌基督所帶嚟嗰個平安。最後我哋一齊唱三一盡，我哋升起啦。我一齊做個祈禱。主要當我哋嚟到面前嗰陣時候，
就求你就係照你自己嗰個應許，照你自己嘅應許話你所賜個平安係超乎我哋所能理解嘅，因為你所賜嘅平安喺基督耶穌裏邊，而因為咁嘅緣故，求聖靈真係保守我哋嘅心懷意念，使到我哋感受到真正個平安。我哋奉主耶穌基督嘅名求，阿門。請坐，默禱之後散會。